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。咁你嘅故事咧，你都你都聽到我故事啦。咁而家咧，你係想評論我啊，定係分享你嘅咧？唔好意思嚇。小圓姐姐，你嘅事咧，講真我就唔係好清楚，所以先至知道嘅。我點解一下子咧？因為面臨咧抖音嗰啲句句詞詞啦。我對每個人嘅生計嘅壓力啦，同埋我自己嘅工作，對唔住，啱先咧我帶俾大家咧唔好嘅情緒，真係好對唔住。你哋講真嘅，如果即係你哋講得啱嘅，我情緒唔好嘅話咧，我應該乜嘢咧？我應該要自己檢討下，我可以唔開，但係唔能夠咁樣。對唔住咁多位，你講下。呢啲冇咩嘅，我今日上嚟咧，我就想同你講件事，因為呢件事喺我心度亦都過唔到去，即係咁嘅。我老公咧就有個外甥，佢而家咧就即係下學期要讀6年級嘅。咁我個大姑奶佢而家係腎衰竭，即係佢老公咧又喺出邊揾一個女人，後尾又跟埋個女人走咗啦。係佢老公係咪？係，即係我大姑奶個老公，喺出邊揾一個女人，就跟埋個女人走咗，就抌低我大姑奶同個外甥就唔理啦。咁啊，後尾咧，我老公就覺得佢哋兩個幾陰公下，咁咪成時幫個外甥啊交埋嗰啲學習費啊，同埋啊嗰啲生活所需啊，要買衫買鞋咩都有幫襯佢嘅，佢係瞞住我嘅，我老公啊。咁啊，我瞞住你係因為驚生活壓力大，驚住你困擾定係點樣啊？講真啦，確實又係嘅。佢如果同我講咗嘅話，可能我就要話佢㗎啦，就係啊，因為我哋屋企都唔容易啊嘛。咁啊，最主要嘅而家就係佢家姐上個月過咗身啦。咁我老公咧就話想將個細路仔接返嚟養，但係我哋屋企啊，小圓姐姐。我哋自己已經有2個細路仔㗎啦，咁我家婆又中咗風喎，咁啊嗰日咧，佢又喺我哋呢度住嘅，即係因為佢家姐過咗身，剩低佢一個人，咁咪接咗返嚟咯。當時啊，明白。咁我就同我老公嘈咗起身，咁佢應該係聽到我哋2個嘈交，就自己走咗出去。係嗰個外甥，你唔好講小某朋某友嚇，係外甥。係冇錯，個外甥咧就自己走咗出去。咁小圓姐姐你話啦，佢老豆只係同第2個女人走咗啫嘛，係嘛？仲再生㗎。咁我哋冇理由去將佢接返嚟㗎，要接啊都係人哋老豆接㗎嘛，所以我就覺得係冇必要去接咯。咁後尾咧，我老公就唔係，我老公又去將佢揾返嚟。咁啊，我大姑奶佢亦已經死鬼咗㗎啦。咁啊，之前咧，即係我個外甥嘅老豆，佢係嚟我哋呢邊租屋住嘅，佢唔係我哋呢邊嘅。佢係外地人。佢係外地人嚟㗎。咁而家個大姑奶又走咗啦，得返個細路仔，租屋亦都租唔起啦。咁咪接返個細路仔嚟住咯。咁個細路仔咧，有日咧我就話咗佢，真係話咗2句佢嘅啫。點知佢係咁小氣，佢係自己走咗去啦，又話走咗出去失蹤咗成2日，我哋都未揾到，後尾先揾到㗎。後尾喺嗰個火葬場外面嗰度揾到㗎。咁我老公咧，佢就唔帶佢返嚟啊，佢就喺出邊幫佢租咗間屋。咁我就唔制啦，係咪？生活壓力本身係咁大啦，咁我咪同我老公商量咯。我話乾脆咧就將個外甥啊送返佢阿嫲嗰度去。佢阿嫲係外省嘅定係外地？外地。唔係係我哋廣東範圍嘅定係外省啊？會唔會遠啊？係擔心遠啊定係點樣？佢咧即係我哋廣東範圍，但係咧離我哋呢度都比較遠嘅，就我呢邊咧就粵北，佢就係粵西嗰邊，就比較離得比較遠，即係佢係惠州嗰邊農村嘅好山嘅地方，係屬於。明白明白。就比較遠啲，比較山啲。即係你希望咧就交翻到阿嫲嫲手上係咪？
係啊，畢竟人哋嘅細路仔啊嘛，係咪先？有阿嫲有阿爸㗎，唔係話冇㗎。明白，但係咧，作為舅父，佢聽到即係自己嘅姐姐咧已經係先逝啦，咁然之後到翻佢自己，即係得翻呢個外甥。係就係咁，即係我老公係覺得佢亦唔想，佢話佢唔送翻個外甥去，佢話佢寧願自己打多份工都唔送，但係即係前2日咧，我老公可能真係攰得滯啦，做嘢做得真係好攰嘅。咁而家個小朋友咧係喺你哋屋企住啊，定係喺出邊住啊？而家咧就喺出邊租一間屋住。係幫佢租咗出一間屋，佢即係你老公幫佢租咗一間屋，等佢住先係咪？係，租咗間屋等佢住先，因為我哋亦都比較窄，我哋嘅屋啊，你話即係要住唔係窄，你知唔知咧？因為佢可能係心理壓力大嘅啫，姐姐。亦都會有咯，總之係因為生活嘅壓力大，佢驚住添麻煩俾你，等你增添煩惱，因為你嘅。係，我確實係想話，即係等佢返佢嫲嫲嗰度。確實係壓力幾大嘅，你知啦。自己兩個細路仔，然之後咧最主要啊，我個家婆佢又已經中風，要人照顧，唔單止花費得好大。小朋友可唔可以自己照顧自己啊？嗰個外甥其實都可以㗎啦，因為都已經讀6年級啦，下個學期啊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佢可以照顧自己。喺呢度住嘅話，咁我哋要負責，到時好多麻煩事嘅。加埋咧，我明白啊，我明白啊，但係你個先生嘅心態就係希望佢喺度長大，佢唔想毀咗呢個小朋友。如果佢真係翻得到去嘅咁遠嘅，佢阿嫲肯接收嘅，佢肯定放翻去佢阿嫲嗰度啦，係咪啊？我老公就係咁話啦，佢話唔希望咧就走翻嗰啲山區嗰度去，況且咧即係佢阿嫲嗰度啊，就係一個即係農村嚟嘅，又係離市區好遠嘅，就唔希望佢要走翻嗰啲山區度去，就希望佢喺呢度繼續讀書。嗱，我打個比喻啊，姐姐，嗱，我聽咗你自己嘅情況咧，我又打個比喻啊，你有冇自己兄弟姊妹啊？我有啊，我仲有個阿哥嘅。咁你有個哥嘅外甥女，你個哥嘅女打死不離親兄弟，你會唔會啊？呢啲住下嘅梗係得嘅，邊係咯，我知道咧，承擔起佢呢個小朋友咧，以後讀中學啊，讀大學啊，出到嚟社會啊，你要承擔好多。係啊，真係好大責任，就係諗住啊，就驚同人哋養唔好啊，到時佢老豆又翻嚟搞嘅話。好大麻煩咯，就諗住。多謝呢個 Vivian 香港，你可以咁樣噶嘛？你可以打個電話俾佢嘅爸爸，問佢商量下。即係同佢商量啊？你唔係打電話俾你，擔憂嘅係經濟壓力，定係擔憂佢爸爸翻嚟嘈先？其實兩樣都有嘅，真係啊，兩樣都有。你諗下啊，個細路仔喺呢度住嘅話，責任肯定要擔。再加埋咧，亦都擔心佢老豆翻嚟嘈。最主要咧，經濟壓力呢方面確實係難。而家我老公就因為想話做多啲嘢，辛苦得滯，整親個腳。咁啊，你話接落嚟咧，又要讀書係嘛？讀大學好嘥銀紙噶嘛。嗱，我同你講唔好話好嘥銀紙先，你要理解喎。你自己嘅即係你自己嘅先生嚇。佢咁辛苦，佢寧願打多份工，佢都希望留喺度。咁佢最大嘅心願係乜嘢咧？佢就話唔想俾佢翻鄉下去咯。咁點解會唔想俾佢咧？係咪女仔定係男仔嚟嘅？男仔嚟㗎。點解咧？你知唔知而家咧留守鄉村嘅小孩啊？你有冇睇到啊？小圓姐姐嘅視頻啊？都有睇嘅，都有睇。嗱，我唔知道你有冇睇，你可以睇下我大號嘅，你可以睇。其實你先生咧，只係想俾一束光呢個孩子，等佢茁壯成長嘅啫。但嗰啲唔同你去睇嗰個細路仔，你去睇嗰個細路仔咧，真係就得佢自己啦。唔係啊，佢都有媽媽㗎。
佢媽媽佢仲有3個小孩，呢個孩子佢仲有一個5歲嘅弟弟，仲有一個咧細佢1年嘅妹妹。我就諗啊，係咪跟住老豆會好啲？即係跟住佢阿嫲。嗱，咁你哋覺得咧？你哋覺得咧？嗱，我連下呢個叫花美儀噶。喂，你好啊，花美儀。喂，嗱，咁佢嚟咧連錯咪嘅。嗱，我哋再連呢個聽眾啊，係佢分享故事啊，定係咩問題嘅咧？喂 ，hello，係。嗱，靚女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啱啱講話你責任好，即係驚第日佢嗰個親生老豆過嚟揾佢，有啲乜嘢，你驚呢方面嘅責任係咪？呢方面都有㗎，真係有擔憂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我想問下你嗰個小朋友，即係佢阿媽唔喺度啦，咁佢老豆知唔知佢阿媽唔喺度？佢老豆知㗎，當初就因為佢身體唔好，因為佢阿媽啊就得嗰啲咩咁佢知道啦，我問你答我就得啦。咁佢既然知道咗，佢都唔返嚟將佢個小朋友攞走，係咪？係啊，佢真係未關心過。呢件事，佢阿媽呢個小朋友嘅阿媽走咗有幾耐？冇幾耐啦，就上個月啊。嗱，我同你講啦。咁啊，除咗呢方面咧，我自己有我自己嘅難處啊嘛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個小朋友依家12歲，你供佢讀完初中啦，大唔大學嗰啲就睇佢自己啦。佢有能力嘅話，佢就去可以貸款嘅，可以貸款嘅。而且咧，即係你再養多佢3-4年，你就當一個好心人，你養佢3-4年，因為佢去邊度都好麻煩，因為佢有呢個我同你講啦，嗱，我講好實際嗰樣嘢，有啲人佢個軀殼係一個人，但係咧佢個人就唔係一個人，你咁樣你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嘅，即係其實係有好多人咧，佢心入邊係好薄涼噶，你唔好去希望一個薄涼嘅人，佢個心會熱起身嚟，係冇可能噶，冇可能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即係佢個殼係一個人，但係咧事實上佢唔係一個人，你要咁樣諗先得噶。咁你去呢啲嘢有乜用啊？其實咧，我仲有個問題講嘅就係，而且仲有一樣嘢咧，你如果你養咗佢呢幾年，你最多養佢3-4年嘅啫。你供佢讀完初中得啦，佢日後靠佢自己去做法，咁佢會感恩你噶，佢真係會感恩你噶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你2個孩子，你唔覺得咧？你係一個媽媽，你多一個孩子唔好咩？咁諗住經濟壓力大啊嘛。唔好講經唔經濟先，呢個現成嘅孩子，佢以後會孝順你，會愛護你。你多一個孩子，你老友係咪所依啊？呢啲以後嘅事哦。其實呢啲咧冇乜嘢㗎。呢個三字經冇講啊，就講實際嘅嘢啦。我覺得你養佢呢3-4年，佢會感恩你㗎。我都覺得會咯。佢會感恩你㗎。花一樣嘅年紀喺佢最需要嘅時候，你睇下佢幾凄涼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我再話分兩頭講，我再講一樣嘢。你同你老公對住幹，對你冇好處嘅。冇錯。你最多你依家死，你個心揞住好抵力啦，你覺得好唔好，對你好唔公平啦，你覺得呢啲嘅話，人哋偷你啲利益偷到你好犀利啦，你頂唔順啦，咁都係3-4年啫。但係如果你將你老公咧就係對着幹對得咁辛苦，你個老公依家整傷，你唔係話佢整傷咗條腳咧嘅，咁佢成日都咁樣精神分散嘅話，又要諗住佢個兒生又點樣嘅話，佢其實佢真係好分散個注意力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心理壓力大啊嘛。翻去照顧好佢，你揞住點樣都好，你就係3-4年嘅時間。咁點解你捱唔到呢3-4年嘅時間咧？嗱，呢個鄉下妹話接納佢，你老公會對你更加好，因為佢會感恩你。你或者咁樣同你老公講啦，你就養到佢3-4年咯，你供到佢讀完初中畢業咯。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讀書係免費嘅，你最多係俾啲生活費，買2件衫俾佢嘅啫。嗱，呢個國良同志華咧，我敢說主播同埋評論員都做唔到。我同你講，我可以對天，即係我唔發乜嘢誓咧，我覺得我會做得到咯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可以用我條命，我挖埋我一桶水，我用我可以割晒我成身嘅血。得後邊一樣嘢，我一定會做到呢樣嘢。我相信你會，因為你好愛你嘅侄仔侄女。因為你當佢親人啊嘛，無論點樣都好啦。哪怕係同即
係好似我同我同頻嘅人，你覺得我會唔會啊？你哋覺得咧？你應該都會嘅。你阿小圓姐姐對住一個外人都咁乜嘢嘅，更何況對自己人係咪先？會啊，我真係會做得到。我相信你哋都會做得到嘅。即係如果係自己嘅親人、自己嘅親子、自己嘅親弟、自己嘅親大佬，我相信都會做得到嘅。我即係我真係會。嗰啲人係咁樣嘅，我老公可以唔要㗎，真係㗎。但係咧，我嗰啲即係如果你話佢要同我對着幹咁樣養佢3、4年都唔俾養嘅話，咁我真係會同佢離咩㗎？拜拜咯真係㗎，100%㗎。係我真我哋要三觀正㗎嘛。一個人我要佢攞嚟做乜？聽你哋講都好似又係道理啊，因為我老公咧佢就話啦，佢話如果你再掟個外甥走，佢就要同我分，所以我咪一直都放唔低件事啦。你放開佢啊！你放開佢，接納佢，可能咧有新嘅新嘅心機入嚟㗎啦。嗱，我唔綁架得你太多嘢，但係咧呢3、4年，即係你讀到佢初中之後咧，佢自己嘅做法嗰啲嘢，我哋睇唔到咧，因為佢依家仲係個小朋友嚟嘅。即係你其他你俾佢食住到初中。即係人哋話高唔高中大唔大學嗰啲嘢，佢自己嘅命運啲嘢，呢啲嘢就冇得講。但係佢依家係個小朋友嚟嘅，向陽而生咯，俾個機會佢。係啊，你同你老公講啦。如果你個老公嬲你嘅年上嚟啦，就3、4年嘅時間，就3、4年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咁又明啊，即係聽你哋咁講，好似又啱喎。係，咁我費事同佢對住嚟做咯。係你要返去話俾佢知。而且你對佢好。你聽我講啦，一個小朋友其實咧佢會感你嘅恩㗎，你對佢好啲，你就係養佢3、4年，你有幾抵力嗱？讀書係免費㗎，到初中係免費㗎，係咪？咁佢就係食你餐飯住你間屋仔，可以同你個仔孖鋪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跟住咧你就係過年買2套衫俾佢就得㗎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容易熟噶。我行去每一個小朋友屋企咧，佢都會記住我。特別有微信嗰啲人啊，有乜嘢嘅時候咧，佢會發個信息俾我噶。佢會話俾我知咧，佢點嘅。我同佢見過1、2次面啫喎，呢個小朋友。咁又係，陌生人都可以咁對咯嚇，況且自己嘅，即係我老公嗰啲外甥咁親嘅，你哋講得啱。我就應該放開，然之後接納佢先啱。本身佢已經夠可憐啦。多謝晒你啊，小圓姐姐，多謝晒你。你多謝下邊嗰個姐姐。哎呀，祝你多謝你啊，下面個姐姐啊。不如我送首歌俾你啊！你想聽咩歌咧？你點啊？你點咧？我都中意嘅。我經常聽你講嘢，然之後聽你故事嘅係啊。你點啊？多謝晒你，小圓姐姐。係啊，我覺得你講嘅嘢都好有道理嘅，所以我咪特登上嚟問下，同你講下啦。哎呀，真係聽你哋講得啱嘅，係真係啱嘅。希望你一直向陽而生，希望呢個小朋友咧亦都得到新生，好好生活。有咩嘢需要嘅可以私聊我，好唔好？好啊好啊，多謝晒啦。咁我唔阻你啦吓。係你回關我送一個書包俾你啊！我早已經關注你噶啦。多謝晒你，你可以私聊我噶吓。送首歌俾你，多謝晒你一針。多謝晒啊，小圓姐姐，多謝晒下面嗰姐姐啊。好啊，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係，我想同你講兩句說話。我哋講。其實你依家咧，我覺得你最應該去做嘅咧，就係情緒穩定。即係有時咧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做嗰樣嘢，即係譬如好似話，你攞啲咩樣品，其實你可以提前時間嘅，提前啊，或者係幾個鐘，或者係隔晚咁樣，你唔使成日為呢啲嘢嘈咯。其實我呢個我都要檢討嘅，講真啦，我自己都檢討下。係因為阿梁仔，其實我唔了解梁仔啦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情緒好穩定。佢情緒係好穩定嘅，係我壓力大嘅。你諗下嗱，即使你好啱都好。你好啱都好，但係咧你唔情緒唔穩定，同任何一個人都夾唔嚟啊！我要檢討我自己，真係嘅。情緒穩定唔係你嗰啲所謂嘅咩結節啊嗰啲都幾麻煩。我都好驚。我啱啱講服咗嗰個人，我喺度流眼淚。我都淚汪汪啊！真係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因為點解你覺得剎那之間好似好感動咁樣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其實係呢個直播間係一個好好嘅直播間嚟嘅。
係瞬間，因為佢感性，所以送首歌俾你聽聽。